記錄同茶爸媽出遊首爾，原本係圓夢嘅賞櫻之旅，但係現實趕唔上變化，慘變賞櫻花樹枝。不過唔緊要，路不轉人轉，最緊要 positive thinking。想像到係真係幾靚嘅，想像到幾靚㗎真。咁開始之前，多謝你撳入嚟呢條片，然後歡迎你嘅鼓勵，訂閱埋呢個 channel，跟住順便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咁而家就去片。係嚟到韓國啦，你而家影緊你？影緊你啦，影緊你啊！到咗啦，到咗韓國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夜晚10點，等緊 Tada。6195，凍唔凍啊？OK 嘅，有件呢件褸，上次喺日本都係呢件。OK， 都凍凍地喎。唔凍，唔凍嘅。邊個？你着薄嘅，你仲萬隻個薄嘅啫，我都費事同佢講嘢。你話大啊嘛。喂，哇，幾好 ，O 唔 OK 啊？ OK。滿唔滿意啊，媽咪？係咪 OK 啊？ OK。我哋終於嚟到我哋呢間酒店啦！我哋首爾今次住嘅就叫 Lee Collective 江南 SAC。因為其實我係上網揾係要有2間房可以住到3個人，好似我之前去日本咁樣咧，都係要同佢哋分開房瞓，但係我想住埋同一個空間喎。咁所以其實揾咗好耐。咁其實我本身係想住翻之前嗰個喺首爾站 UX Suite， 咁但係嗰度啲價錢同埋日子都唔好啱，所以就揾咗江南呢一間。咁其實真係好似你係當平時啲人住咁樣嘅一啲 apartment 嘅一個模式，自己攞密碼 check in 咁就搞掂㗎啦。4晚嘅時候咧就1300蚊1晚。但我之後 additional 加多咗今晚咧1晚咁樣咧就1600蚊，中間嘅位置。咁所以如果係行去橙色嗰條3號線南浦 terminal 咧，其實都係5分鐘之內嘅事。其實3號線可以直接坐到去高速巴士站嘅，亦都可以坐到去新沙站。但係圍繞住江南呢一個 area 其實都幾方便。一係就去 Kyeongdae，下一個站就係江南，可以仔細啲睇下其實成間屋而家係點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。其實出邊個景係望咩㗎？出邊個景係望翻對面啲 apartment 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個飯台啦。咁其實4人台。然後咧呢度你可以洗衫、煮嘢食。跟住呢個應該係佢哋嗰啲焗爐，可以焗嘢、蒸嘢等等嘅。有佢哋嘅垃圾桶，咁就冇廢物分類咯，可能費事遊客佢都唔識。呢度就有唔同嘅餐具可以俾你用，然後呢度有餐具嘅係可以俾你煲水，有咖啡機可以買 capsule 翻嚟自己沖啦。跟住呢個就係我瞓嘅房，咁隔離就係主人房，咁我俾茶爸媽瞓啦。咁我間房對面呢度咧就係有個，呢度好好喎，佢有嗰啲咧俾你除臭嘅衫嗰啲，呢個衫嘅衣櫃。你如果啲去完飲嘢燒完肉咧，你其實可以將你啲衫擺喺呢度，咁就會冇嗰陣味嘅。你見唔見到啊，媽咪？見到啊。呢啲就係有衣架、有燙衫、有晾衫。咁對面咧就係個廁所啦。咁廁所美中不足係唔係浴缸咯？但係其實同屋企人都唔會好少用浴缸，咁但係都幾靚嘅。佢就係呢啲應該韓國 brand 嘅沐浴用品。我嘅印象中佢哋都係行緊環保嘅，咁所以佢哋都係冇提供嗰啲一次性嘅用品俾你，咁你就要自己帶過嚟，咁我就要帶牙刷嘅。咁最深尾去翻玄關嘅位置，隔離呢個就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就俾茶爸媽佢哋住啦。非常好，非常滿意，覺得自己揀住宿其實呢方面都係有一定嘅才能，因為每次揀都係我覺得幾滿意，同埋係幾好，亦都可以推薦大家。呢個我覺得係 perfect for 屋企人嚟，又或者你哋係2對 couple 嚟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
幾好風景。幾好風景啊，好靚。我冇嗰個搞嗰個嘢。得啦，攞呢個得啦。好嘆喎，你喺度。好嘆啊，好正啊！你睇個景就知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石川湖，石川湖。suppose 係睇櫻花好多，但係佢而家未開晒。我哋而家已經嚟到樂天世界嘅石川湖，係諗住嚟睇櫻花。因為其實石川湖，如果大家嚟韓國會睇櫻花嘅話，都知道佢哋兩邊成個湖圍住都係啲櫻花樹。咁如果佢全盛時期開晒咧，係真係好靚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次嚟咧 suppose 係一個全盛時期嘅櫻花時間啦，但係因為佢早幾日落完雪，咁所以其實佢氣温咧突然之間急降，咁所以而家嘅氣温又未暖到令到佢哋開花喎，咁所以而家就處於一個啱啱開始嘅階段，咁希望我哋過幾日就可以睇到好靚嘅櫻花啦，因為我哋之後仲有幾日都會去其他地方睇櫻花。哦，原來今次我都係櫻花類，我而家醒起啊！你唔記得我哋係睇櫻花嘅？醒起啦，醒起啦，睇櫻花。發現樂天世界佢而家 shopping mall 入邊都有一間 London Bagel Museum。係啊，你飲唔飲啊？識唔識啊？你買咗咩？好出名㗎，你試下好唔好食啊？可以試下先。因為 London Bagel Museum 佢打包拎走咧，其實就唔使排隊，咁你當就咁排條人龍，咁大家攞完 bagel 你就可以拎走，咁其實10分鐘，咁所以就我係未試過嘅，因為之前唔中意排隊，咁但係今次經過見到佢唔使排啦。London Bagel， 咁就買咗個試下，你睇好唔好食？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味嘅，我買咗呢個係藍莓味，咁睇下好唔好食？好，幾好味啊！好味，2個鐘排隊食唔食？2個鐘頭排呢個，我食下先。 bagel 係啊，咁好似唔好抵喎，2個鐘。係2個鐘就好似，但係呢個一般啫喎。要我排2個鐘我就唔會啦。嚇？咁我哋陣間坐一陣飲埋杯嘢，就呢度行個圈，跟住去有啲 coffee shop 影下相打卡。好啊，好啊。好彩我買咗一個啫幾錢啊，5000won，冇買2個。咁仔一度就食咁飽。石川湖另一邊就係有樂天世界喺中間嗰個湖嗰度，因為呢度咧影相，我覺得係靚過隔離嗰個齋湖，因為你可以後邊影到櫻花，同時亦都影到個城堡，所以我覺得呢邊係靚啲行得。有啦，靚唔靚？靚。可以再靚啲咯。佢以前呢度下邊我都開埋櫻花，你就兩邊都影到咯，即係影到櫻花同影到城堡。我哋喺石川湖隔離，諗住去呢一間 coffee shop，因為我見到喺 Naver 有4.88分，係咪冇乜特別嘅？媽咪覺得睇完之後，冇喎。係，但係佢影得係幾靚嘅。不過 anyway， 我哋如果第二間啦旅行嚟啦，梗係去啲再特別啲嘅啦。係啊。咁我哋就決定咗唔入去啦。我哋而家就轉戰首爾林，因為首爾林都有櫻花嘅睇。我哋嚟到首爾林睇櫻花，不過首爾林好大。我哋就揀咗幾個 location 嘅，因為其實我睇鄭金玲佢有介紹，而家話首爾林有一條橋咧，你就會見到啲櫻花喺你後邊做背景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出發行緊去嗰度。咁同埋首爾林佢隔離就係可以行去聖水洞，就會開始去行街㗎啦。嘿 ，hello， 係。似唔似去咗啲外國嗰啲大公園啊？似啊，都似啊，即係似。以前你去英國嗰啲有冇？英國嗰啲啊。我哋而家近距離欣賞櫻花樹枝同埋櫻花花粒。唔係因為呢個都靚喎。呢個開咗啦。呢個都靚喎。呢個啦。係啊。係咪開晒啦？你係咪都滿足啦？見到呢啲都。唔係啊，都幾好啊。
即係想像到佢即係哇開晒嗰時。想像到係真係幾靚嘅。啊，想像到幾靚㗎真係。我哋只要有啲想像力，同埋我哋正向思維，係喎，哇！呢度都好靚喎。我哋前面其實係好靚嘅櫻花樹枝，即係如果呢度全部開晒咧，就好靚㗎啦。要啲想像力。OK 嘅，我哋滿唔滿足得到都 OK 嘅。係啊，其實呢啲好近啊，呢度啲咧全部都係預備開嘅櫻花。咦？後邊仲有啲鹿嘅喎，你見唔到？邊度啊？呢個有啲韓國鹿、首爾林鹿、你喺嗰度。係喎。首爾林鹿。跟住我哋就行過去隔離就聖水洞啦，就開始我哋嘅 coffee shop 同埋 shopping 之旅。下一站聖水洞，示範如何淋住茶花個心，就係淋住佢個胃。